廣東歌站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Elka 鄭紫棋。我嘅第一首派台作品《未 firm》已經喺各大平台上咗架啦。咁呢一首歌呢，其實係講一段我曾經經歷過嘅一個比較難捱嘅時候啦。呢一首歌都好想表達俾大家聽，就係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嘢都好唔 firm。你唔會知道你聽日做啲咩，下個禮拜做啲咩，但係最緊要嘅都係自己嘅內心強大，最 firm 就可以了。其實一開頭要選擇去行 solo 呢一個 project 嘅時候，我都真係冇諗要行啲咩曲風或路向嘅。一開頭同監製一齊討論嘅時候，我哋都進行咗3次 meeting 啦。咁第一次 meeting 咧，其實我哋就係我最主要同監製分享一下我自己中意啲咩曲風啦。然之後我中意唱啲咩啦，我把聲係點樣啦。跟住然之後第二次 meeting 咧，就開始真係揀咗幾首嘅歌去試音嘅，就可能試下啲 range 啊、啲 key 啊各方面嘅嘢啦。跟住監製就衡量晒咁多嘢嘅時候，就同 Daisy 寫咗呢一首為我度身訂造嘅《未 firm》啦。咁第一次見面係面對面㗎啦，我哋嗰陣時第一次就係真係純粹一齊食個飯，就係傾下我哋中意啲咩歌啊，咁樣純粹係好 casual 咁樣傾下偈咯。作曲嘅部分係冇一齊參與嘅，我就真係好有信心地交俾佢哋創作。其實咧，因為一開頭咧，我俾嘅歌嘅 reference 咧都係偏向個類型有少少唔同嘅，即係可能一類咧就係比較 indie 少少落飛車嘅感覺啦，另外一類咧就係偏即係 pop 啲㗎啦，就係容祖兒嗰一類嘅歌。咁然之後咧，第一次聽 demo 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好 surprise， 好似將呢兩樣嘢融合咗埋一齊咁樣咯。即係聽個底就會覺得呢件事好 indie 啊，好跟住然之後，但係個 melody 咧其實佢又好密集，就成件事我會形容為 indie 再加 pop 嘅混合體。點解我會想揾雷偉樂咧？其實一開頭因為以前 LT 第一份即係3分甜嘅詞都係佢寫啦。咁以我嘅認知，其實佢應該好了解我嚟嘅，係啊。跟住然之後就喺度諗，會唔會我第一首歌我都係想講關於我自己嘅經歷嘅話咧，揾翻一個相熟少少嘅填詞人去寫呢份詞，會個感受會再大啲。同埋我好中意雷偉樂，好中意喺啲歌上面嘅歌詞會放一啲彩蛋喺入邊嘅。咁所以我就決定揾雷偉樂去填呢首歌啦。咁而都同佢見咗一次面啦，我哋就嗰日都喺度分享緊我嗰個好難捱嘅階段，好 emo 嘅階段，究竟會做啲咩啊？聽啲咩歌啊？咁到最尾佢都係有擺啲彩蛋喺入邊嘅，咁大家就可以去揾一揾。一開頭咧，呢一份詞嘅歌名叫做《致親愛的心》，咁我就覺得代表我嘅第一首 solo 作品咧，好似感覺上我想要有少少我自己嘅元素喺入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比較跳脫嘅人啦，所以好想將一啲少少玩味嘅成分放落首歌度嘅。咁一開頭點解我會諗到未 firm 呢個詞咧？係因為雷偉樂 send 嘅第一個 version 嘅詞咧，佢嗰個 document 上面個名就係 version 1 Elka 全部未 firm。咁然之後我就突然之間諗，未 firm 呢個歌名好似幾貼合首歌喎，即係好似講真係好多嘢都未確定啊嘛。咁會唔會係用一個比較貼地少少嘅諗法去包裝呢件事，會比較似 Elka 跳脫嘅性格呢？咁跟住然之後我就將呢一個諗法話咗俾我嘅團隊聽，大家都好好咯，佢都覺得呢一個 idea。到最尾就真係用咗未 firm。係有咗詞先嘅，跟住然之後，因為我今次呢一個錄音係錄咗3日，咁我發現係每一日錄音個編曲都係我聽嘅編曲都係唔同嘅，即係 Hertz 好勁底下咧，可能每一日嘅錄音就係相隔咗1日嘅時間啦，但係每一次去到錄音室嘅時候，都會加多咗啲唔同嘅編曲成分喺入邊啦，所以
呢3日嘅錄音嚟講嘅話，我自己都用咗唔同嘅方法同埋 approach 去貼合翻當時我聽到嘅編曲咯。一開頭聽 demo 嘅時候呢，個編曲係冇咁 jazz 嘅，跟住去到因為第一日錄音嘅時候冇咁 jazz 嘅版本啦，我就會用一個比較再 hea 少少、慵懶少少嘅腔去唱啦。咁但係之後呢個編曲去到 music break 之後，去到個音樂有少少澎湃，再有少少多豐富啲嘅時候呢，我就會攞咗一個唔同嘅聲帶去唱咯。咁所以而家出到嚟嘅成品係3日嘅 take 都有嘅，係啊，就混埋一齊用咯。今次呢一個 MV 呢，即係喺我人生嘅呢一個 MV 嚟講係算係一個完全未 firm 嘅一個 MV 啦。除咗我覺得最 firm 嘅嘢就係決定咗去宜蘭拍攝啦。跟住因為我哋呢個 MV 同導演溝通完之後呢，係完全冇 storyboard 去做呢件事嘅。咁我哋都係純粹想真係揾一下自己嘅直覺同埋當地嘅 feel 去睇下有冇啲嘢係真係適合呢一首歌啦。點知其實原來喺我哋住嘅嗰一個民宿底下兜一個圈，我哋淨係兜咗一個圈已經有好多嘢拍，真係好 relate 到首歌咯。即係好似photo art 有個箭嘴分叉嘅咁樣，就哇見到好似好啱 feel 喎，就即刻影低咗同埋喺嗰度拍咯。所以成個 MV 都係咁樣拼拼湊湊出咗嚟。我覺得喺導演上其實佢本身一開頭係好似好隨性咁樣拍啦，但係去到拍到我諗 around 拍咗2-3個鐘之後，佢個腦已經開始有少少 idea 想我做咯。咁就其實呢一個 MV 都係 keep 住有一種尋找一啲東西嘅感覺咯。而做到最尾揾到嘅，即係可能靠一啲水凼入邊嘅影啊，就會即係再有一啲自己內心嘅獨白，就會尋找翻自己咯。因為我覺得呢一首未 firm 只係我 solo 作品嘅真係第一首啦。咁而未來嘅路我都真係未 firm 啊，所以我會好相信未來自己嘅可能性啦。所以我可以答你，我而家未 firm 嘅程度，我諗都係65% 咁樣左右啦。即係另外嗰35% 就係等之後未來嘅我慢慢去探索咯。今年我嘅目標同公司嘅目標都係想出多幾首歌啦。而其實我自己嘅諗法會想呢幾首歌都係用一啲唔同嘅風格嘅。係，我就都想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感覺上都百變啲嘅，而想俾大家睇多啲唔同一面嘅 Elca。可能今次未 firm 就係一面嘅 Elca 啦，咁嚟緊嗰幾首可能就係唔同一面嘅 Elca，想俾大家睇多啲唔同嘅可能性咯。其實係嘅，但係我覺得呢一樣嘢咧，有冇一個原因去用咧，就好靠我當下我嘅公司同事問我嘅直覺啦。因為本身咧以前 LT 嘅 Elca 咧都係用大家衣啦，咁而我會想做一個 solo project 嘅時候，有一個全新嘅 Elca 俾大家睇到，所以我就想用一個世界衣去表達俾大家睇，我係一個新嘅 Elca 咁樣。但係同時間大家衣嘅 Elca 同世界衣嘅 Elca 都會一樣喺度嘅。未 firm 呢隻歌就喺各大平台已經出咗啦，仲有 MV。咁呢一首歌咧都係講述一段我自己好難捱嘅階段啦。然之後呢首歌都好想帶俾大家一個 message， 就係其實呢一個世界有好多嘢都係未 firm， 而最緊要最 firm 嘅就係要自己內心都 firm， 咁所有事都會做得好好㗎啦。所以大家快啲去聽啦！